仲未到呢個地步。咁至好啦。阿忠啊，關於阿嫂，邊年？我二叔二嬸，我細嗰時咧，佢哋最錫我。二叔、二嬸，我呢邊，我四姨媽、四姨媽，表叔、你好，你好，表哥。阿蒙啊，你幾時請姨媽飲翻杯喜酒啊？你唔好成日催阿蒙結婚啦，到時就會啦，呢啲唔急得嚟嘅。係咯，阿蒙啊，上次我講起清水灣間別墅，你睇過未啊？哦，我冇去睇到啊，我覺得喺度住都唔錯啊。爹哋間老古董，媽咪都唔想住啦。阿蒙啊，雖然你係中意，有陣時你都顧人哋嘅。阿蒙啊，不如等下晝我哋同你一齊去睇間別墅啦。對啊，你們一起去看看啊。阿蒙啊，橫掂今日又係假期，有時間咪一齊去玩下咯。真係對唔住啦，因為我今日下晝有啲事啊。啊，係啊，佢今日真係有事，朝頭早同我講過嚟㗎啦。唔緊要，你先辦好你啲事，留翻下次去啊。阿蒙啊，有時間你俾個電話我。好啊。少爺，開得飯啦。嗯。二叔二嬸，各位請食飯先。好啊。食飯先啦，食完飯先就傾啦，嚇。得啦，你哋請埋位先。咁我哋去食。我知道你今日下晝要去探你奶奶係咪？食完飯我送你。